我見到佢 send 咗樣嘢俾我啦，跟住一打開睇，係一幅 journal 圖，叫 keep 住日日係咁 send 俾我啦。佢就無啦啦拉咗我入去一條後巷，懟咗入個殘廁入邊。佢除褲，跟住佢就叫我幫佢打飛機，跟住佢就攞住我隻手幫佢打飛機咯，仲要我幫佢含添。歡迎收睇港男港女，我係 Hanky 生。係，我係 Amber。今集咧就好特別啦，今集我哋個嘉賓咧就唔係打嚟嘅，佢就坐咗喺度啦，就係聽下 Amber 嘅初戀的故事，好精彩。我頭先聽咗1/3，我估我剩1/4，我已經覺得好精彩。初戀情人你係幾多歲啊？嗰陣時大約大概13歲左右。咁細噶咋？即中2、3嗰啲年紀啦，中1、2、3講咗出嚟，中1、2、3嗰啲年紀啦。中係咯。中學年代嘅時候，哇！你都好早熟喎，姐姐。差唔多啦，我諗依家0幾呢啲都好早熟噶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咁嗰個係你嘅老師、同學、朋友、同學哦，同唔同班㗎？同班。哇，同班㗎。OK， 但我哋當冇聽過。俾你錯咗出嚟添，好危險㗎，好危險啊！真係。咁好啦，咁啊，總之同學仔啦，咁樣咁同學仔，咁佢係即係咪佢追你先覺得你話你好靚，跟住叫你接受咗，定係哇你覺得佢好差好特別定係點咧？咁同班嘅時候就有一個比較高嘅男仔咁樣，係咁佢都真係比同齡人高嘅，咁都有1.8嘅。你諗下中學，哇，即係初中生有1.8，好其實少啊。係咯，真係幾叫做向上望噶啦。係啦，即係有個幻想啊嘛。對於女仔嚟講，咁嗰陣時佢又主動想同我一齊。咁我哋傾咗一段時間，你當可能1個月咁樣。咁你知道喺學校成日都會日見有夜見咁樣，即係可能有陣時啲咩咩呢個老師話要我俾呢樣嘢你啊咁樣，即係又可能有啲交流啊，跟住可能分組啊，又借啲意，可能又同你同組啊，不如我哋嗌埋呢個同我哋同組啊咁樣，即係呢啲交流好多噶嘛。咁嗰陣時就個感覺就迅速升溫啦，你就叫做，因為大家都係青春期啊嘛，係啊，咁好快有 feel 啦。咁其實問我嗰陣時係咪真係好中意？其實我又唔係真係好中意，我純粹係覺得好憧憬戀愛呢啲嘢，因為嗰陣時又好興睇嗰啲少女漫畫啊，有韓劇啊，即係好多呢啲，搞到成個腦咧睇到壞晒，你明唔明啊？戀愛係啊，壞鬼晒啦，跟住真係以為哇戀愛係好美好喎，跟住就拍拖咯咁樣，咁佢高高地啊，咁樣真係有少少幻想啦咁。靚唔靚仔噶？OK 啦，即係唔係話好醜樣嘅，但係唔靚仔咯，即係你唔可以話靚仔咯，唔係好靚仔，係啦，即係正常咯，唔係醜樣嘅，OK，唔係鉗嘅，但係因為佢好高大啦，咁啊吸引咗，係啦，咁係咪火速就拍上咗啦？其實一開頭咧都唔係真係好火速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咩好激情嗰種嚟嘅，係直至到我哋第一次一齊放學啦咁樣，即係佢約我第一次一齊放學。嗰時拍咗拖未先？嗰時拍咗拖，大概你當2個星期左右咁，叫做第一次約會咯，你少少似係。跟住佢就拉咗我去一個公園咁樣啦，跟住坐喺度啦，跟住咁我就嗰陣時就以為一定係好浪漫咁樣兩個，即係叫做傾下偈啊，跟住講下大家有啲咩好相似嘅嘢啊，跟住又好浪漫拖手啊咁樣，跟住無端一嚟強吻喎，一下。咁樣，即係佢又唔係咁樣一下撞過嚟嘅，即係佢係無端端咧，好浪漫咁樣，一開頭都好浪漫咁樣攬住啦，跟住攬住我覺得OK，攬住可以，跟住無啦啦錫啦，呆咗嘅一下，未試過啊嘛，係，跟住OK，跟住衝擊嘅嘢嚟啦，係點啊？跟住無啦啦塞條脷入嚟，我唔識俾反應嗰時，冇拱開佢，做咩塞啲嘢入嚟，大佬啊！又唔講聲，開佢係，但係嗰個感覺都不太好嘅，我覺得第一次。我
即係我冇諗過原來接吻係一樣咁樣嘅嘢咯。係我以為接吻係好美麗，好嘴唇對嘴唇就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跟住之後我就開始對呢樣嘢有少少抗拒噶啦，少少啦，因為我可能嗰陣未去到好中意呢個人啊，純粹係憧憬戀愛嘅感覺啫。咁我知道咗啊，原來接吻唔係真係咁浪漫咯。係啊，咁跟住我就，但係未分手嘅，跟住仲一齊咁嘅，係啦。咁嗰日就翻到屋企啦，跟住都冇嘢嘅，跟住直至到有一日，突然間我見到佢 send 咗樣嘢俾我啦，喺屋企，我喺屋企，跟住我睇，咩嚟嘅咧？跟住一打開睇，係一幅 J 圖。其實我嗰陣時 sense 唔到佢係 J 圖嚟嘅。因為我嗰陣時未，即係我冇睇過 AV 啊，嗰陣仲未開始睇嘅。我都從來未見過男人嘅下體嘅。我未見過嘅。跟住我淨係睇過小學常識書咧，咪有一課咧係講男女關係噶嘛，嗰個人體噶嘛，冇諗過呢樣嘢個樣子真實係咁樣嘅。係，我覺得真係有啲接受唔到。嗰刻可能真係一嚟未見過啦，二嚟太唐突啦，即係你無啦一張相 send 埋嚟，即係你話你俾我真實見到，我都可能冇咁驚嚇啊。因為嗰陣時咧又係嗰班上面咧都充斥住成日都笑人啲牙籤仔啊、巨龍啊咁樣，即係呢啲咁樣講笑嘢，係嗰陣時係好興噶嘛，咁所以佢覺得女仔會好中意男仔係好大咁樣，但係其實好想睇男仔嘅係啦，但係其實嗰陣時嘅10幾歲嘅女仔係唔會有呢個諗法噶嘛，你大個咗就知道。佢都好似 sense 唔到啲咩啦，叫 keep 住日日係咁 send 俾我啦，都唔係日日嘅隔日咯。佢仲 keep 住好多張啊！哇，有咁多貨嘅佢，每張都唔同樣嘅。係啊，佢每一日 send 出嚟嗰啲都係唔同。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男人要影我真係唔係好明。影完都唔緊要，影完 send 俾你嗰下。我真係唔係好明啊。咁你喺當時同佢有冇任何即係性關係？冇啊。咁後尾你有冇同呢個即係阿 Peter 呢個同學有呢啲親密關係啊？或者其他關係咁樣嘅咧？因為佢咧成日都會送我翻屋企嘅呢個男仔。咁咧佢就會有一次啦，就係佢去到我屋企樓下，咁我屋企要經過一個商場咁樣嚟到，跟住之後佢就無啦啦拉咗我入去一條後巷咁樣啦，咁個後巷就連接住一個廁所咁樣啦，跟住之後就無啦啦懟咗入個殘廁入邊咯。我嗰陣時唔知咩事，其實我都仲係 get 唔到嘅，因為太純啦嗰陣時，即係中學初中。你就第一次拍拖啊？但佢係咪第一次拍拖啊？佢都係，其實佢都係啊。佢同我講話佢係咯。哇！但係就係啊，你第一次拍拖佢都可以做呢啲嘢係嘛？即係通常冇咁快，冇咁成。係啊，我嗰陣時都係咁諗。我第一次拍拖真係冇咁早熟。所以我懷疑佢真係有啲精蟲上腦咯嗰排。係咁，跟住佢拱你入殘廁，跟住咧，跟住佢就佢除褲，跟住佢就叫我幫佢打飛機，跟住佢就攞住我隻手幫佢打飛機咯。哇！咁細個，大家學懂呢啲嘢嘅。其實我嗰陣時基本上唔知咩打飛機，我知咩打飛機，但係我唔知打飛機要點進行咯。係咯。係啊，嗰個實際嘅操作應該唔知㗎嘛。唔知啊，因為你見都未見過。但係我唔敢作出任何反抗，因為嗰陣時喺個殘廁入邊啦。第一，二嚟就係我驚我太大聲，出邊啲人驚動其他人。係啦，咁我唔想咯，我好驚嗰陣時，我驚俾人拉可能。但係我諗你嗰陣時成熟程度，連你自己受害可能都唔知啊。係啊。我唔知原來我可以反抗，係咯，我而家先知道原來我可以告佢。原來佢係唔啱嘅，原來拍拖唔一定要包括呢件事嘅。因為你問我咧，其實我唔係完全出於自願嘅，係咯，仲要我幫佢含添。不過我第一次我拒絕咗嘅。係我唔肯啊，我覺得我話我唔要咁樣。係因為你本身已經覺得好核突噶啦嘛，呢嚿嘢。跟住之後第二次，跟住佢又重複翻同樣嘅嘢。又拱你，因為可能我冇反抗，佢又覺得我默認咯。咁之後佢又真係咁要我，係咁拱我，係咁撳住我啊！其實我好驚啊，係啊，我好驚啊，但係我又真係冇反抗咯，又同埋我諗好多即係電視劇都有好多嘢。如果我唔做嘅話，唔順應嘅話咧，可能佢會放棄我，唔要我。係可能咁樣嘅諗法，真係有呢個諗法。會失戀啊！佢會拋棄我啊！
我唔係好中意嗰個人，但係又唔知點解我又會有呢個諗法，覺得驚咯，即係唔想失去佢。係啦，因為可能話晒都係同班同學，跟住又第一次嘗試拍拖，跟住其實都有少少好感啦，唔係好中意，但係都有少少好感啦，咁都會覺得唔想對方唔中意自己，係啦。咁所以出於呢啲種種嘅原因，就我冇反抗就範咗咯，係啊，純粹就範啦。但係咁樣有冇對你造成一啲陰影？有啲恐男或咯，者嗰陣時有啲恐男，同佢分咗手之後有少少恐男，驚咗男人，少少啊，驚咗任何男人。會有啲有色眼鏡咯，男人都係咁樣。咁會唔會驚咗一啲你信任嘅人？即係譬如話我屋企人啦，我嘅師長、老師啊。咁呢個又冇，又冇嘅，淨係即係。哦，不過會覺得全部行過嚟同我做朋友嘅男人都係出於一啲咁樣嘅目的。係啊，後期少少啦。咁我仲未分手嘅，2次之後，仲未分手，其實都一齊咗好耐啊，甩咗差唔多成年幾啊。哇，咁啊即係成日拉你，中間係有分過一次手嘅，我記得，但係又好快一齊翻。咁你成年就不停咁出入殘廁。佢仲要，我記得佢仲唔係出入醫院出入殘廁。我仲要記得佢中間係唔知出軌定係乜嘢啊？仲可以出軌？但係有另外一個女同學中意咗佢啊！我真係唔明點解個女同學會中意佢。我而家諗翻，點解啊？你都可以中意嘅同學，又高大，你都有啲優點啊！我真係唔知啊！最後俾我發現咗，跟住佢就行嚟同我道歉，跟住又嗌翻我同翻佢一齊，佢話唔中意個女仔，係嗰個女仔點樣誘惑佢啊，咁成啦。其實我唔中意佢噶，係佢成日纏住我啫嘛。係啊，我唔想佢纏住我，係啊，我已經拱開佢噶啦。因為我記得佢哋兩個係前後座嚟嘅。哦，係我咧係坐喺佢哋再隔離多2行嘅。哦，隔咗一啲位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個女仔同佢嘅交流會多過我同佢嘅交流嘅。咁就可能令到個女仔中意咗佢咯，我唔知。跟住之後佢就總之攬翻嚟我度啦，又同翻我一齊之後啦。跟住佢有一排咧，又係咁想討好我啊，做好多嘢要討好我，又買呢個樣嘢送俾我，買嗰樣嘢送俾我。幾好啊！但係係幾好啊！但係開始到後期，我開始唔中意呢個人啦。啊，點解啊？你變心啊？咁啊變心，我覺得開始覺得佢好煩厭啊。但係中間仲有啲小插曲啦，就係話說咧，就係有一次咁，我行過某一間鋪頭，咁我就想買一個紅啤啤公仔咁樣，跟住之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想要，跟住佢就買咗俾我。跟住我好開心啦，跟住我就擺咗嗰隻公仔喺我床頭咁樣啦，跟住我就臨瞓覺之前同佢傾電話啦，跟住之後佢問我中唔中意，我話好中意啊咁樣啦，跟住之後佢又同我講話，你聞下隻公仔有冇味，跟住我話咩味，跟住佢話佢琴晚唔着衫攬住隻公仔瞓咗一晚，跟住叫我聞下有冇佢嘅味咯。其實我係咪好無奈？聽完之後都幾，因為你已經聞緊晒啦嘛，跟住你先開估。但係其實我唔係嫌棄啊，我係覺得點解我哋人有啲變態？你講係咯，我都講係啦，所以佢種種呢啲嘢咧，令到我好後期，我就開始有一種好厭惡嘅感覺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開始覺得佢真係有啲變態。不過我就選擇咗同佢分手。咁係冇特別嘅衝突，冇啊，冇特別噶，其實無啦啦就同阿 Peter 分手啦。咁佢又會接受嘅？唔接受噶。哦，佢唔接受嘅。佢唔接受噶。死啦！呢啲變態嘅會唔會，即係你講得出嘅咁變態，會唔會做啲好變態嘅嘢？佢會成日喺屋企等我咯，即係成日喺屋企樓下等我咯。攞條着過嘅底褲掛喺你屋企門口啊！咁啊冇咁誇張。總之佢就成日經過我屋企，又話同我 WhatsApp 同我講話，我而家喺你樓下咁樣，你快啲出嚟見我啦咁樣。跟住又即係總之又做咗小動靜。跟住你知週會禮堂嘅時候咧，我坐過嘅凳啦，跟住之後咧佢又會坐翻我坐過嘅凳咁樣啦，跟住又周圍同人哋講啦。真係好煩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跟住有成校咧，佢全校都喺度唱我啦，跟住話我同佢有搞過咁樣咯，但係其實我係冇咯。跟住搞到我成個中學生涯啲人都以為我係真係有同佢搞過咯。哦，即係呢個分手之後，佢心聲咧好似散播謠言咁樣。係啊，好似要私有化咗我呢個人。我仲記得有一次咧，好搞笑啊！佢想引我注意，跟住。喺我哋某一個升班試啦，跟住佢我話佢要留班咁樣，
跟住佢打咗大篇千字文，跟住又話恭喜我唔知考入咗啲乜嘢，跟住又話好希望再可以同翻我一齊咁樣又成咁樣，即係好似博我同情咁樣咯。但我得啖笑，因為嗰陣時我已經完全唔中意佢。哦，就係咁，跟住咧就同呢個男仔結束咗啦。係。咁佢最後嘅同你一番話就係博下你同情咁樣嘅啫。咁之後你亦都唔睬嘅。係啊，冇咗任何嘅交流。縱觀成個過程，成個經歷1年左右啦，你覺得即係如果時光倒流，係咯，我而家講出嚟咧，啲人會唔會抄到佢係邊個，跟住告佢啊？冇，佢冇乜嘢噶。同埋你而家喺呢個節目講嘅嘢，都應該都冇乜證據噶啦。我都睇到10年前嘅嘢啦。係啊，冇乜證據啦。個殘字分分鐘都裝修完啦。哦，係啊，吓都唔喺度啦。係啊。咁你縱觀睇翻成個過程，你覺得你會唔會好後悔同呢一個人拍過1年拖呢？定係其實都雖然唔係完美，不過都係我人生經歷嘅一部分。我唔係後悔同呢個人一齊，我係後悔點解唔早啲分手。即係可以一齊嘅，不過唔好咁長時間咯，係嘛？係咯，即係我唔會後悔我人生中所有嘅決定嘅，即係做得出決定就唔應該要後悔咯。係啊，我都係咁諗，我都係咁諗。呢個你選擇嘅嘢嚟噶嘛？係或者你做其他選擇，其實你都有機會後悔。係啊，咁所以冇一個啱同錯嘅特定答案咯。其實你咁樣講起，其實我對我以前嘅 ex 我都有。即係有一種關心興趣，嚇死我！仲以為你都有對佢哋做過同唔係，我意思對佢哋有呢種關心興趣啊！唔知阿 Susan 而家點咧？其實我想知道所有嘅男人係咪都試過 send 截圖俾女性？冇咯，你好快就答咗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因為我個理論就好簡單嘅啫，保護自己，亦都保護佢啊！你唔好以為你 send 完張圖俾佢，跟住佢個名聲唔會受損，佢都會受損噶嘛。所以我真係好唔理解點解嗰陣時佢會咁樣做。不過我想講咧，我而家所有嘅相都仲喺我個 Google Drive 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冇勇氣去撳入去 delete 咗佢，我冇呢個勇氣。唔係咁，你我覺得好核突，成個 folder delete 咗佢咯。根本有我其他嘢喺入邊，佢即夾雜住啲其他嘢噶嘛。咁啦 ，Hanky 生今日哎呀，唔要啊！黐線，我唔會俾你睇我 Google Drive 有啲咩。唔係，我淨係喺嗰一個 column 嗰啲相，我幫你見到，然之後 delete 咗佢咯。呢個都係10零歲嘅少男少女都係咁噶啦，都會咁樣長大嘅。咁喺呢件事唔係個個都會咁樣長大噶，唔係個個都會 send 截圖噶。唔係一模一樣嘅劇情，但係即係總會有自己嘅故事啦。我意思係吓。咁 OK 嗱，縱觀頭先你話唔會後悔嘅，不過只係想早啲分手啫。咁喺呢件事入邊，你覺得自己學懂了什麼，成長了什麼？可能學識咗自己想要嘅嘢咯。即係我想要一個點樣嘅男性伴侶咯，更加了解咗自己想要一個點嘅男人。係咯，即係我想我未來嘅伴侶唔係呢種人咯，起碼唔係呢種先。唔係，即係你即係 send 唔 send 截圖呢啲都唔係一個最大嘅重點。即係呢個你可以係你嘅興趣，你 send 俾你女朋友 OK，但係背後嗰個信息咯，好重要咯，我覺得。即係我唔想我將來嘅伴侶係成個腦都係呢啲嘢咯。咁佢同你拍拖1年，唔會日日都淨係得 sex 噶嘛？唔係，佢真係日日係啊，即係佢實際上佢冇同你拍過拖，佢只係同你 sex partner 啫嘛。佢拍拖係咁點講咧？拍拖嘅過程，佢太注重呢樣嘢咯。係啊，我想講就係，我想揾一個唔係話完全注重喺呢樣嘢嘅人度咯。即係唔係話呢樣嘢唔重要，呢樣嘢都會重要，但係其他嘢都好重要。即係唔好90%時間都喺係啦，即係我哋大家有好多嘢可以一齊去做，去共同建立噶嘛。咁我唔想我哋嘅關係得翻呢啲嘢咯，即係如果我哋嘅關係建構於 sex 嘅話，咁將來你老咗，我老咗，大家冇任何呢啲能力嘅時候，咁即係我哋乜都唔係咯。OK， 係啊，即係都聽好多呢啲錄音嘅節目啦，我成日都覺得大家好注重喺呢啲嘢身上。我細個都會好注重，其實，但係大咗人大咗，我發現可以有好多嘢開心過做呢啲嘢。節目結束之前，
我想你做兩件事。咩啊？講兩句說話。啊， OK， 我俾一個時間你講兩句說話。第一句說話就係、你當時同佢分手之後，當然你冇聯絡佢啦，亦都 block 咗佢電話啦。當時你想同佢講一句說話會係啲咩呢？希望佢唔好再亂咁 send 張圖俾人。俾任何人。係啊，我真心希望嘅呢個係，我覺得真係好影響你喎，呢件事真係。第一啦，我覺得第二就係你咁樣係你破壞咗女仔心入邊嘅形象。純潔嘅想像。係啊。OK， 好。第二件事拜託你做嘅就係而家過咗成咁多年啦，十年都有啦，可能而家嘅你會想同佢講一句點樣嘅說話呢？我反而係想問佢嘢咯。哦，你想問佢啲咩？我想知道點解當時你會係咁 send 張圖俾我？你仍然都係離唔開呢件事啊！我真係好想知道啊！即係雖然而家嘅我唔再介懷呢啲嘢啦，我放低咗好耐啦。好奇，我真係好好奇啊！同埋我嗰時真係好好奇，你係咪真係有咁中意我咧？中意到你要將我呢啲話同你搞過嘢唱俾人哋知？嗰個唔係，嗰個真係純粹佔有慾咧，同埋可能有復仇嘅。我對呢個人嘅印象咧，完全係 J 圖咯。係咯，佢個樣已經係比佢嗰個下體咧更加覆蓋咗啦。係啊，你好知我想講咩啦？你係咪對嗰幾張相咧？唔係幾張咁簡單，幾十，可能100張點都有。你係咪對嗰100張相仲係有好具體嘅形象啊？都幾啊！10年前、10年後都幾㗎。但係對佢嘅人本身嘅樣已經模糊啦。因為真係太衝擊啦！嗰陣時十零歲嘅時候，真係好衝擊啊！好啦，我答應以後會對你好啲啦。唔使啦，原來你都唔關你事嘅呢樣嘢。唔係即我好 feel sorry， 你有一個咁悲哀嘅過去，仲要成日去殘次，跟住又要俾人 PUA， 咁樣好慘啊！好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今集多謝 Amber 同我哋分享佢初戀嘅故事。我氹咗佢好耐，佢先肯同我哋分享啊。有好多觀眾咧，就係發信息啊，咁樣想了解多啲你，知唔知 Amber？係咩？係啊，咁所以咧就我哋再拭目以待，睇下 Amber 有幾時有下一集第二集噶啦，好冇？我哋張圖嘅第二集係咪？下一個嗰啲下一任嘅男朋友會係咩人啊？唔係，我覺得呢一任係比較特殊嘅啫。啊，其他係啲冇事發生嘅。有，但係冇呢個咁衝擊。其他係衝擊咯，唔係呢啲嘢嘅衝擊。唔緊要，我哋再拭目以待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以上嘅節目係經過刪剪嘅，如果想睇足本版咧，就記得加入會員啦。加入咗會員之後咧，仲可以入埋我哋嘅 TG Group，同我哋分享個故事嘅嘉賓傾下偈。咁啊，如果你有故事啊，記得 WhatsApp 同我哋分享啦。而家就訂閱同加入會員啦。